管樂財咧，其實管樂財我識佢好多年㗎啦。管樂財咧，佢有個小群咧，咁我都喺佢小群入邊好多年啦。咁啊就係最近因為我寫咗 Patreon 啦，咁可能佢覺得我唔方便再喺佢個群入邊啦。咁管樂財喺雪球當然係大 V 啦嚇，咁我都有睇過佢雪球嘅呢個，佢叫荒島啦嚇，咁荒島每年都有一個荒島組合啦，咁可以簡單講下佢今年啊，即係2025年荒島入邊嘅佢揀嘅股票啦，咁可以好快咁過一個啦嚇，咁當然有啲可以講多啲，有啲就咁過咗。嗱，我照睇呢一個啦，騰訊我都有㗎，咁騰訊即係4平8穩啦，即係我都有Patreon 都有文章講騰訊啦。咁第二咧就係呢一個康方生物啊，康方生物咧嗱，對生即係呢啲醫藥股咧，我都有興趣今年開始研究啦，因為我之前喺對沖基金做分析員嘅時候咧。醫藥股咧係我另一位同事負責嘅嚇，咁我而家自己寫 Patreon，咁我就會將嗰個研究嘅範圍擴大啦。咁醫藥都係其中我一個有興趣去研究啦。咁呢個康方生物咧，咁我就識得一個醫生啦。咁嗰個醫生咧應該係內科嘅醫生，所以佢對呢啲嘅用藥咧係比較熟悉啦。咁佢就好中意呢一間康方生物嘅嚇，咁照我所知，佢應該係做一啲醫癌症嘅一啲藥物啦嚇。咁我有興趣呢間9926啊康方生物，我會研究咗再睇下，我會寫一篇文章喺我 Patreon 啦，即係嚟緊我會寫啦康方生物，我都對呢間公司有興趣啊，尤其是我聽講佢。藥咧有啲叫做創新藥啦，創新藥即係話你好似輝瑞MSD 嗰啲大藥廠咁佢會自己研究同埋一啲創新嘅一啲藥啦。咁呢個康方生物咧就係內地做一啲創新嘅藥啦，尤其是喺治療癌症方面，聽講佢個水準都幾高啊！即係佢有啲藥都可以出口到外國，都用佢啲藥㗎嚇。咁阿里巴巴啦，阿里巴巴我就冇嘅嚇。阿里巴巴咧就係雖然我唯一如果喺內地網購咧，我唯一都係用淘寶啦。我用淘寶啦。雖然有啲人話拼多多平啦，咁我就唔用啦，我就係用淘寶嘅嚇。咁但阿里巴巴我自己就冇啊。咁下一隻中國移動我係重倉啊，即係如果我 Patreon 嘅會員會知道啊，第一申報我係持有中國移動並且係重倉㗎中國移動。咁主要中國移動同埋呢一個即係三大電信營運商啦，中移動、728、中國電信啦，同埋中國聯通咧，我就持有中移動同埋中聯通㗎。咁道理好簡單啦，最優嘅三間電信營運商最優質，咁當然就中國移動啦。咁所以我就買中國移動啦。咁其實中國聯通相對係比較弱嘅嚇，咁但係佢亦都有個優點，就係佢提升呢一個派息比率同埋提升呢一個派息咧個潛力係最大啊。咁所以我就喺三大營運商咧就揀咗最優質嘅中移動，同埋最有潛力增加股息嘅呢一個中國聯通啊。咁領展我曾經都買過啦，不過獲利都走咗噶啦。咁因為領展當初買佢嘅原因咧，就係因為美國減息啦嚇。我都有無論喺威威嘅節目都好，我自己 Patreon 我都有分享，就係當初買佢主要兩個邏輯啦。第一個邏輯就係因為嗰個美國嗰個減息啦，咁事實美國舊年都減咗啦。咁因着美國減息而令到佢因為領展係有啲投資者我哋賭美國息嗰個債息升跌嘅 proxy 啊嘛，即係
因為佢個股息率同美國債息咧係有一個維持一個息差嘅空間啊。咁如果你美國減息嘅話，而佢嗰個每股派息又冇乜變化嘅話咧，咁理論上佢股價應該升啊。股價升咧，導致佢個股息率下跌到去到維持翻佢嗰個股息率同埋美國10年國債息率之間嘅息差啊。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邏輯。第二個邏輯咧就係佢入港股通啦。咁當然佢今時今日都仲未入港股通啦，但係我相信內地又好，香港呢邊嘅機構係有意將呢一個 risk 咧納入呢一個港股通啊。咁呢個應該遲早會發生啊。咁我諗管我財揀佢咧，當然就佢覺得領展有白利息啊，咁嚟緊又入港股通啊。咁呢個係佢揀嘅邏輯啦嚇。咁入港股通呢一點咧，我係認同㗎。即係事實上，我之前都分享過啦。揀領展都係其中一個投資邏輯，就嚟緊會入港股通啦。嗱咁講管我財就揀咗保利物業同埋萬物雲啊。咁保利物業咧都係國企嘅物業啦。咁但係我覺得佢咧就係比較多我哋叫做即係公共嗰啲啊，即係政府政府物業嗰啲城市服務嗰啲咧個唔好處咧就而家啲地方政府窮啊，地方政府窮咧咁佢咧冇乜錢俾啊，咁你為佢提供服務咧，咁你就會個應收帳期會比較長啦。咁同埋保利物業一般啦，即係我覺得物業股當中佢唔係算係最好嗰批啦嚇。嗱咁萬物雲咧就係萬科下邊嘅啦子公司啦。萬物雲咧就係佢比較特別嘅一點咧，佢個疊乘啊，佢個疊乘嗰個戰略啊，疊乘戰略其實係咩嚟嘅咧？佢就以一個街道嘅一個方法咧去擴展啊，即係好似圈地咁樣啊，圈住呢個框，咁咧就立晒所有呢一框入邊嗰啲物管。嗱，好處咧就係佢有一個協同效應啊，咁咧佢就會使一啲錢咧，令到佢佢呢一個叫做疊乘，佢個做法就係一個疊乘一個疊乘啦，佢叫佢做疊乘啦，當佢係一個地頭啦，一個佢畫一個區畫一個區咁立晒嗰區個物管，咁佢就有協同效應，提升個效益，類似係咁啦。咁佢就提升個毛利率。咁呢個方法咧係第一幫助佢去擴展佢嗰個物業管理嘅面積啦。咁當然咁樣擴展翻嚟嘅係二手盤嚟㗎，係二手盤。二手盤個毛利率係比較低啊，頭先都解釋過啊。咁佢就用呢一個疊乘戰略去擴展嗰個二手盤嘅物業管理，然後提升佢嗰個毛利率嚇，即係佢個做法就係咁樣啊。咁萬物雲都叫做有特色嘅物管股啊。咁如果你保利物業同萬物雲咧相對咧，如果二揀一咧，咁我就會揀萬物雲啦嚇。咁雖然兩隻我都冇買啦嚇。京東都係電商啦，我就冇用佢嘅服務，亦都冇持有佢啦。福星醫藥醫藥股我今年會研究啦，但係未開始研究啦，所以冇乜意見。長城汽車股當年我喺對沖基金做，亦都係我另外一位同事負責汽車股啊。咁我未開始研究汽車股啊。咁中升控股我都係冇研究噶。696中國民航信息網絡啊，中國民航信息網絡咧都叫做有特色㗎。咁咧我好多年前咧就曾經咧參加呢個經濟日報一個股評比賽啊。咁我記得我當年咧就寫咗696啊，好多年前㗎啦。就696呢個中國民航信息網絡啊，佢個特色係咩咧？佢特色咧就係做一啲即係航空公司要用嘅必須用嘅一啲信息系統啦。咁佢個競爭優勢喺邊咧？就係你做呢啲系統咧，如果你每間公司自己做咧，個效益係好低，因為咧唔划算啊。咁所以咧
佢點解有市場咧？就係因為嗰啲航空公司必須用佢嘅，即係必須用呢一種嘅信息系統，但係自己做咧又唔划算，所以咧就最好咧就係有間咁嘅公司提供呢啲系統，咁佢哋就會用啊。咁啊事實上咧，好多航空公司就用佢嘅系統，而事實上好多用佢系統嘅航空公司其實亦都係佢嘅股東嚟嘅嚇，即係有啲類似788鐵塔咁樣嘅鐵塔，佢係一啲電訊營運商用佢嘅服務，但係電訊營運商亦都係鐵塔嘅股東。咁696亦都係咁上下嘅概念啦，即係佢個股東亦都係佢個客戶。但係呢個有個唔好處咧，就係咁樣嘅結構咧，咁樣嘅股東結構咧，會導致到佢加唔到價嚇，因為你個客亦都係你嘅股東，咁你嘅股東咁梗係唔俾你個收費收得貴噶嘛嚇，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佢好處就係咁啊，佢股東一定用佢服務啦，唔好處就係咁佢嘅股東一定唔俾佢收得貴啦嚇，咁呢個咧就係要取得平衡啦。咁啊，中海物業我頭先講過啦，中海物業曾經係最優質嘅，咁而家變咗次優啦，因為而家有華潤萬象生活啊嘛，變得次優。咁佢咧曾經一段時期咧，有連續幾年咧都係每年增長3成幾4成嘅。咁但係咧，我相信嚟緊就冇咁好增長噶啦。嚟緊有2成幾增長咧，已經非常之好啊。咁佢其實中海物業曾經發生一件事咧，令到咧佢嗰個形象大插水咧，就係佢咧就去收購咧收購一個叫做監視服務啊，即係啲建築嗰啲監視服務。咁咧就係其實係有另一間國企，佢想剝離咗一啲非核心嘅業務。咁唔知點解咧，中海物業咧就去接手啦。我唔知係咪有政治任務啦，佢係接手咗嗰個佢收購嗰個叫做咩建築監理業務啦。咁咧完全同物業冇關，同物管冇關嘅，所以呢個消息一出咧，股價大跌，跟住咧成個形象咧都冇晒噶啦。咁當然最尾因為可能受制於市場反對聲音實在太大啦，後尾呢個交易就取消啦。咁但係都睇到咧，佢管理層因為呢一次咁樣嘅收購咧，就係傷害好大啦，市場對佢嗰個信心大大地傷害啦，再加上佢嘅業績已經不再能夠增長3成以上噶啦，依家應該可能增長2成幾、1成幾啊，即係未來嘅趨勢都係個增長都係越嚟越低啊。咁所以我都冇買呢一個中海物業。茂豐集團啦，茂豐集團咧就做味精啊，仲有咩黃咩膠嗰啲噶，咁佢咧就係派息幾高啊。咁但係佢嘅問題就係佢嗰個業績咧係好受呢一個味精嘅價格啊，同埋嗰個黃咩膠嗰種啦，嗰種佢主要產品就係呢兩種嘅價格影響啊。咁最近點解股價好翻咧？就係因為咧原來味精同埋佢嗰個產品嘅價格咧就靜靜雞上升咗好多啊！咁其實咧。即係話佢個股價咧就好睇佢個產品嘅價格咯。咁你望住佢個味精個價格圖啊，望住嗰個咩黃原膠係咪？嗰啲價格圖咧，咁差唔多咧都可以睇住嗰啲佢產品嘅價格圖嚟做買賣決定啦。咁857中石油啦，同埋中海油啦。咁呢個咧就係我曾經都有買過啊。咁但係我覺得今年咧嗰個油價好難預測啊，即係好難預測。咁所以我就暫時就冇再持有石油股啦嚇。唔係話唔好啊，只係覺得即係始終嗰個今年嘅油價睇得唔明朗啊，咁所以咧就冇持有石油股。綠城中國啦，即係內房股啦。咁我最近都有寫內房股一啲嘅文章啦喺 Patreon 度。咁我覺得內房股咧，如果你因為綠城都係做銷售為主啦。如果你銷售佢都 OK 嘅，咁但係如果今年銷售最好咧，有正增長咧，就係好似正增長0.幾嘅就係全年，即係講緊2024年全年銷售有增長咧。主要上市公司咧就得翻咧688呢個中國海外啊。咁華
置地咧都係我比較中意。所以而家咧，我自己講我自己，一係就唔買完全唔掂呢個內房股。如果要掂嘅話咧，我只會考慮咧1109呢一個華潤置地嚇。當然呢個只係自己啦。咁我心中對於呢一個1109有個價錢啦。咁當然就呢度就唔講啦嚇。只係講就係我暫時只係對1109有興趣。咁至於乜嘢價咧？如果佢去到我心中嘅價咧，咁我就有興趣啦嚇。咁首都機場咧就係之前因為佢喺北京有第二條叫做我唔記得咗嗰個機場嘅咩名啦，就分流咗啊。咁所以咧佢曾經有啲業績唔好，因為機場咧其實機場咧係主要咧個生意來源咧就係嗰個免稅店嗰度嘅分成啊。咁大家知道啦，內地咧因着Covid 啦，咁曾經嗰啲國際線咧、國際航班咧就係差唔多冇晒咁滯啦。咁而家好似都係恢復到可能5-6成。咁呢一個佢係好受呢一個內地機場嗰間國際機場咧嘅收入或者盈利來源好大嚿咧，係來自於國際機場嗰邊嘅即係出入境嗰邊嘅免稅店嘅分成啊。因為嗰啲免稅店咧係好賺錢嘅，咁賺咗錢之後咧要同呢啲機場分錢啊。咁好呢方面嘅生意咧就受到因為國際線前幾年係好差啊嘛，咁而家復甦緊啦嚇。呢個第一，第二就係本身亦都係受制於佢有另一個機場分流咗，即係俾人搶咗生意啊。咁所以就我覺得主要都係國際線、國際航班復甦嘅嗰個概念比較多啦。聯邦製藥我哋都係醫藥股開始要研究啦。咁最後就中海石油化學啦。咁呢隻我曾經都買過㗎，呢隻我都有拍片都有分析過。佢咧就主要係佢嗰個尿素啊嗰啲咧，因為佢個尿素個價格咧，有時咧中國咧都係太過內卷啊，咁嗰個啲產品價格跌咧，咁對股價唔好。佢嘅唯一嘅好處咧就係佢嗰個原材料咧，就因為佢有中海油佢嗰啲支持啊，俾一啲廉價簽咗廉價嘅長約，得到一啲原材料。咁佢有成本嘅優勢啦，咁但係無論如何，亦都受到佢嗰個產品嘅價格啦嘅尿素嗰啲價格影響啦嚇。